炸腐乳雞塊。腐乳係中國人嘅芝士，鹹鹹香香，就咁用嚟餸飯都好好食㗎。有冇諗過腐乳可以用嚟做炸雞呢？嗱，一齊嚟試下啦！嗱，首先呢，我哋個雞洗淨之後抹乾水，就斬件，唔好斬咁大件。我哋呢就係用鹽、糖、胡椒粉、腐乳、薑汁、酒撈勻個雞，再落埋呢個生粉水，撈勻咗之後，我哋呢係醃雞係半個鐘頭。喺炸雞之前呢，我哋呢就做呢個粉漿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將呢個麵粉啦、生粉同埋自發粉呢係經過一個篩，我哋隔咗啲微粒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呢係放入糖啦、胡椒粉啦同埋鹽，然後呢再加入埋呢個腐乳。我哋呢係分3次呢係加入呢個啤酒，攪勻咗佢之後，睇一睇嗰個濃結度啱唔啱。如果太結呢，係可以落多些少呢個啤酒嘅。加入呢個油啦，攪勻咗佢之後，我哋呢係等佢5分鐘。嗱，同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呢係用中大火呢燒熱啲油，去到攝氏180度。油熱嘅時候呢，將個火轉為慢火，將半份雞呢係放入麵漿裏邊嘅。咁好快手呢係逐件呢將啲雞塊呢放入呢個油裏邊，炸佢大約係3至4分鐘，至佢開始呢係金黃。咁我哋呢就將佢拎出嚟啦。咁用同一個方法呢炸埋其餘嗰半份嘅雞。我哋呢係轉為大火啦。咁如果油好熱嘅時候呢，我哋將啲雞塊全部係回鑊，再炸佢一次，大約唔使1分鐘呢就可以逼晒啲油出嚟噶啦。咁我哋攞出嚟隔一隔油，咁就可以食得噶啦。